跳嗨，做咩啫？跳啊！你唔俾人哋跳得好嗨啊！又開始遊戲環節啦！今日係一個唔講粗口大挑戰，對你嚟講真係一個大挑戰。我媽好鬼粗口，我平時唔講粗口黐線嘅。如果10秒鐘之內答唔到嘅話，就算輸啊！然之後講到粗口都係輸啊！輸一個嘅話就罰5蚊雞。你先係讓你啊！我先係嘛？係男人生殖器，唔係啊？乜嘢啊？佢係主持啊？差乜啊？講乜錯？一知我道。帶你早前乜乜咁樣哦，啊？個叉就代表乜啊？乜嗰個字計時㗎啦！男人生殖器，明咩意思啫你？乜鳩啊嘛？佢嗌你早辭啊！點咗？你講次俾我聽下啦。打勾。打勾，呢個係咁樣啊？係唉，繼續啦！哦我話打勾，你講乜啊？掛鈎，剔勾。10、9、8、三勾，你唔知咩？車厘子嗰啲都有三勾嘅。掛勾。我頭先講咗啦，輸咗啊！輸咗，我講咗啊嘛，你又重複。我先。嗯，好嗨！跳嗨，做咩啫？跳啊！你唔俾人哋跳得好嗨啊！即係跳起上嚟好嗨啊！有冇人跳得好嗨嘅先？嗱，有咧就係證明佢屈我啦，我同我勁嗨！爆嗨！勁爆嗨啊！係乜嘢啊？你勁嗨嘛，我咪爆嗨。越嚟越離譜喎，真係。咁你勁得我爆唔得啊？你好離譜你真係。你勁我爆得唔得啊？嗱，冇錯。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唔嗨！我好唔嗨嘅而家。有唔嗨嘅咩？喂，你跳嗨得啊？我唔嗨唔得。你跳。爽嗨！爽嗨啊乜爽嚟？嗨你自己成日都作詞唔得嘅。1、2、3、人哋聽唔到。 4、5、6、嗱，你唔好咁快啊，停一停先。 7、8。鹹嗨！你認輸啦！你認輸啦你！真係。唉，依家1比1，試下先。愛你老婆，愛你老公，愛你老豆，愛你阿老嫲阿嫲嫲，愛你老爺，我未講出嚟啊！愛你老師，我成日抄人啫㗎。下一個唔抄你，抄咩？ 10、9，愛你老味咩啊？你老味邊度係真係粗口啊？算啦你，你數咩？你認輸啦，你數家？老片嗰度老味唔係㗎。